係嘉娜 Yana， 又到咗轉季嘅時間啦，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拍一個 Love Bonito 開箱。今次咧就想同大家推介佢哋2025年新嘅 Signature 系列 Inspired by Trailblazers， 而呢個系列嘅 Key Items 咧就係佢哋嘅西裝褸啦。佢哋嘅西裝褸咧有好多唔同嘅 cutting 啦、唔同嘅風格啦，而且咧都係專為亞洲女性而設嘅。再加上適逢300婦女節啦，希望大家可以更加有自信咁樣去挑選一啲合適自己嘅穿搭。當然今次都唔少得繼續會有優惠碼俾大家啦，大家只要用我呢個優惠碼 LBXAYANA 喺 Love Bonito 嗰度買嘢咧，就可以有2件85折嘅優惠噶啦。咁我哋依家即刻開始啦。首先咧就係我身上面呢件西裝褸啦，啱啱都有同大家講過，佢哋今次呢個系列嘅西裝褸啲 cutting 咧，我自己覺得全部都好好睇。咁我身上面呢一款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嘅長度係比較長少少嘅，啱啱好咧就係可以遮到 pat pat 嘅位置啦，同埋咧佢個版型咧雖然話係比較寬鬆少少，着落去咧係好舒服，但係咧你會見到佢其實係有少少收腰嘅設計喺度嘅，同埋佢膊頭兩邊呢個位置咧係有少少薄墊喺度嘅，咁但係佢嗰種墊咧又唔會話太誇張啦。呢個西裝咧，我覺得佢最特別嘅設計咧，佢入邊係做咗一個少少嘅橡筋位喺度㗎，所以大家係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啦。例如我呢一刻我唔想着長袖，我想將件西裝褸變做中袖，你只要輕輕扯一扯佢，拉一拉起佢之後咧，因為佢入邊呢度有個橡筋位啊嘛，佢就會係固定咗喺你前臂呢個位置啦。你睇下，就算我將隻手放翻落嚟咧，佢嗰個袖都唔會跌翻落嚟，但係佢個橡筋位咧又唔會話真係箍得好實，令到你好唔舒服。因為西裝褸咧，始終如果係長袖放落嚟，可能就會比較斯文啲啦。但係有時如果係想望落去咧，比較休閒啲嘅款式咧，你又可以將佢拉上嚟，就唔使好似其他西裝褸咁樣，可能要特登摺一摺啊。呢個設計我覺得超級方便咯。呢件西裝褸咧就係左右兩邊呢個位咧有個袋之外咧，咁其實佢入面呢度咧都有個暗格位可以擠嘢嘅，同埋佢就係一粒扣嘅設計啦，所以咧如果扣起佢嚟着，拉翻個袖落嚟咧就會比較斯文大方啲啦。另外咧就係我身上面呢條西裝短褲啦，呢條西裝短褲咧我覺得係超級啱各位上班族啦，因為雖然佢係高腰設計啦，但係我覺得佢個長度咧係好適中，望落去咧你唔會話覺得太短啦，再加上咧佢個質地係好舒服，佢好輕身好透氣嘅，佢嘅背面咧係一個橡筋款嘅設計嚟嘅，着咗上去咧會更加收腰啦，而前邊呢個位置咧佢就有少少節奏嘅一啲 details 位嘅，同埋就係左右兩邊都有個袋喺度，同埋都設計得幾深嘅，個袋都可以擠到幾多嘢，所以都幾實用。另外咧就係我呢一件啱啱一路着咗喺入邊打底嘅吊帶背心啦，呢件係超級百搭嘅一個款式啦，同埋我第一次着佢上身嘅時候咧，我係有 surprise 到㗎，因為咧佢條帶雖然係冇得自己較長度啦，但着咗上身之後，我覺得佢成個 cutting 都係好啱身。其實有時着咗上身之後咧，你係好驚佢呢個位會太鬆啊，會唔會好容易走光啦？但係呢件咧就真係唔使擔心，因為你買啱咗自己個 size 之後咧，你着咗上身，佢成個 cutting 啦，佢成個設計咧都係好貼身㗎。仲有佢呢個質地咧，你着咗上身之後你就知啦，佢係好滑好舒服㗎。再加上呢款質地咧，佢係一個唔易潮嘅質地，同埋係可以擺落洗衣機洗嘅。呢一種吊帶背心啦，我覺得可以襯喺西裝褸入面啦。如果翻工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比較斯文嘅配搭啦。放咗工之後咧，要出去飲嘢啊，出去 chill 下嘅話咧，除咗件西裝褸咧，呢一件衫都係有少少小性感嘅感覺啦。所以呢件小背心，我覺得都係非常之百搭。跟住呢套衫啦，都係呢件西裝褸，但係咧我就換咗入面呢一條黑色嘅吊帶長裙，因為我覺得呢啲西裝褸咧，除咗係翻工嘅時候可以着啦，其實平時放假啦，想着得休閒啲 casual 啲嘅話咧，都可以着呢款西裝褸㗎。我覺得有時咧，如果入邊係襯呢啲黑色吊帶比較鬆身呢啲款嘅話咧，再襯西裝褸其實都好好睇。入面呢條黑色吊帶長裙咧，側邊呢一個位置有一個袋喺度嘅，同埋膊頭呢個位置呢條帶咧係可以較長度嘅，條帶其實都幾長，所以我就自己綁咗一個蝴蝶結喺度。同埋呢條裙咧，你睇下佢個裙擺，佢係超級寬鬆咯，所以着咗上去咧係勁舒服啦。就算平時着出街咧，就咁單着呢條裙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睇嘅選擇。如果係想要 smart casual 啲嘅感覺，就可以平埋西裝褸啦。同埋就係呢條裙咧，佢本身腰呢個位置咧，佢都係有跟到一條腰帶喺度嘅，咁所以就可以根據翻你自己嘅身形啦，然後去綁條腰帶喺呢個位置，令到成條裙望落去係會收腰啲啦。等你嘅
腰線再出啲，再加埋咧佢個質地啊都係好舒服、好透氣、好滑㗎。呢條裙真係着落去都係勁舒服，我覺得都係一個好百搭嘅款式嚟嘅。跟住就要同大家講下呢一套少女感滿滿嘅粉紅色西裝套裝啦。先同大家講咗我呢一件西裝褸先。嗱，呢件西裝褸咧本身佢係長袖嚟嘅，佢同我頭先同大家介紹嘅第一件西裝褸咧係一樣嘅，袖入面咧都係做咗一個少少嘅橡筋位啦。咁所以如果咧你係想將佢變做中袖嘅話咧，你就咁將佢拉上嚟就已經 OK 㗎啦，係唔需要摺袖嘅。同埋咧，你見到係無論點樣喐都好啦，佢個袖都係唔會跌翻落嚟嘅。我覺得呢個設計真係非常之好。另外咧就係你見到佢個 cutting 咧，都係一個好常規嘅版型啦，所以一般嘅上班族咧呢一款西裝褸都係好適合大家着嘅。同埋我都好中意佢嘅質地，佢嘅質地咧係用咗一個彈性嘅法蘭絨啦，咁所以咧佢係唔會話好容易插，同埋呢件西裝褸係可以擺落洗衣機洗嘅。另外咧，我就係覺得佢呢隻粉紅色咧望落去咧係會令到個人年輕啲啦，因為始終粉紅色就會少女感重啲。但係呢個粉紅色咧係真係啱好，因為佢係一隻淺粉紅色嚟啦，咁所以望落去咧係唔會話太浮誇，唔會令人覺得感覺好負擔咁樣。我覺得係真係唔同嘅年紀都可以 carry 到啦，同埋佢嘅實用性都好高嘅。佢除咗左右兩邊呢度有個袋之外啦，另外入面呢個位咧仲有一個暗格嘅位置啦，胸袋呢個位咧都係有個袋喺度。呢隻顏色嘅西裝褸咧，我覺得入面除咗係可以着其他白色啊或者黑色單色嘅穿搭之外咧，你可以好似我咁樣襯翻咧，真係成 set 粉紅色。入面呢件背心啦，同埋呢條短褲咧，都係同一個色通嘅粉紅色嚟。望落去隻色咧都係好舒服啦，又唔會太過浮誇咁，但係望落去咧都係會好有氣質嘅感覺。咁跟住就同大家講埋我依家身上邊呢件背心款啦。呢件背心款咧都係一件我好中意嘅款式嚟㗎。除咗可以將佢攝落條褲入邊着之外咧，因為佢成個版型係比較長身少少，所以平時唔中意攝衫嘅話咧，大家都可以將佢拎出嚟就咁襯短褲啊或者長褲咧，其實都會好好睇嘅。呢款背心咧同啱啱嘅西裝外套嘅質地係一樣啦，所以佢都唔會話好易巢，同埋都係可以放落機度洗嘅。另外佢着法咧，佢冇拉鏈嘅，佢係就咁過頭笠嘅啫。但佢心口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扣喺度啊，所以你唔使驚話 V 領呢個位置咧會唔會突然間坐低啊或者太大動作嘅時候走光啦。佢有個扣喺度咧，咁就好安全啦。另外就係佢背脊都會有個扣係可以俾你跟翻自己個腰型咁樣去調節鬆緊啦。好似着呢啲高腰嘅短褲嘅話咧，我就會將佢攝入去入面啦。咁呢條粉紅色嘅西裝短褲咧，同啱啱第一套介紹嘅嗰條短褲咧，都係同一個款式嚟嘅，同一個 cutting 嚟嘅，純粹係顏色唔同嘅啫。所以你見到呢條西裝短褲都真係非常之百搭。跟住我下身咧就已經換咗一條白色嘅西裝褲啦。我一向咧真係好中意 Love Bonito 嘅西裝褲設計啦，無論係之前有同大家介紹過一條微微喇叭型嘅西裝褲啦，又或者係呢一種咧直筒嘅西裝褲，我覺得佢哋嘅 cutting 都真係好修身嘅。咁我依家身上面呢一條咧，佢有好多隻顏色嘅，陣間咧我都會配襯埋其他顏色俾大家睇啦。我依家身上面着緊呢一條咧就係白色嘅，呢一款咧係一個直筒嘅西裝褲 design 啦，然後佢後面背脊咧會有一條隱形嘅拉鏈位喺度嘅。我覺得呢一條西裝褲着上去成個 cutting 係真係超級好睇，佢係高腰嘅設計款嚟嘅，咁所以咧係可以拉長你成個人對腳嘅比例啦。就算係一啲比較細粒少少嘅女仔，你着咗上去之後咧，我覺得咧視覺效果都真係可以令到你成對腳咧係多咗5 cm 長嘅。同埋我覺得呢條褲嘅質地係好舒服，佢係用咗一個輕質皺紗嘅質地嚟嘅，所以佢摸落去係好滑之餘咧，佢都係好透氣。我覺得係勁啱 OL 着，就算咧你真係翻工啦，要坐喺 office 成日都好啦，又或者係春夏天要出去着咧，呢條褲咧都係好舒服嘅，同埋佢左右兩邊咧都有一個袋喺度嘅。跟住咧就到我身上邊呢一套淺藍色嘅 treatment 套裝啦，我覺得呢一隻 treat 咧佢係好特別。首先佢係一隻淺藍色啦，咁但係呢隻淺藍色咧，我覺得係一種好靚，亦都係望落去好高貴、好有氣質嘅顏色嚟嘅。同埋你見到佢成個版型都係好收腰啦，佢都做咗少少嘅線條設計咧喺衫呢一啲位置嘅。最特別咧就係佢啲紐咧全部都係做咗喺入面一啲隱藏紐扣嘅設計嚟嘅，咁所以直望落去咧你就唔會見到啲紐，淨係會見到咧成件衫都好似一件過咁啦。再加埋我呢件衫個質地咧，成件都係好有質感、好厚實嘅。你見到呢件背心款咧，佢係比較長少少嘅，咁所以咧佢係着短褲又得啦，又或者咧襯一啲長褲，好似係西裝長褲咁樣咧，襯埋一 set 咧，其實着上去都係好好睇，都可以襯翻就係同一個質地、同一個顏色、同一個 treatment 嘅呢一隻淺藍色短褲。呢條短褲咧，其實佢係一個高腰款式嚟嘅，咁你見到佢都係一個直筒嘅設計啦，同埋都係好實用地咧，左
左右兩邊都係有一個袋喺度嘅。成套着咧，我覺得都係一個比較斯文得嚟咧，又有少少少女感嘅設計啦。因為佢呢一隻淺藍色，我覺得真係好好睇。就算係 weekend 出去同啲 friend high tea 嘅時候咧，着呢套影相，我覺得都係好有氣質。好啦，嚟到呢一套套裝啊，都係一件咧就係恤衫嘅款式啦，襯西裝長褲嘅款嚟嘅。首先我身上面呢件上身衫咧，其實之前已經同大家介紹過一次㗎啦。上一條片咧有同大家介紹過佢嘅軍綠色啦，今次咧我就揀埋佢哋嘅呢一隻淺卡其色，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件上身衫嘅質地，因為咧佢係真係好光滑，着上去係勁舒服，好滑身，而且又好透氣啦。佢嘅質地咧係一個好光滑嘅緞面質地嚟嘅，同埋佢唔算話係好易潮。呢個質地咧，我覺得喺香港如果係要出入冷氣房嘅話咧，着呢款質地係真係啱啱好。同埋佢都係可以放落機洗啦，而且佢有好多隻顏色啦，亦都係好百搭啦。如果係出街嘅話咧，可能着一啲短褲又好睇，或者好似我咁樣咧，下身襯一條西裝長褲都好好睇嘅。呢條西裝長褲咧就係我啱啱講嗰條白色西裝長褲嘅同一款嚟嘅，咁但係佢就有唔同嘅顏色啦。我覺得啡色咧都係一種好百搭嘅顏色啦，因為如果係襯翻一啲白色啊，又或者係可能上身係一啲大地色嘅衫嘅話咧，襯起上嚟咧都會係好好睇。再加上我覺得深啡色嘅長褲就冇話黑色白色咁樣咁悶啦，偶爾有其他顏色咧攞嚟配襯一下咧都非常之唔錯。嚟到最後一套啦，就係我依家身上邊呢一套深灰色嘅西裝套裝。灰色呢個色調咧，真係近呢2-3年嚟咧係一個非常之流行嘅顏色啦。我自己都係儲落咗勁多灰色嘅 item。首先咧就講咗我身上面呢件灰色嘅背心款先啦。呢件衫咧一着咗上去咧，你見到佢成個 cutting 咧係好修身、好貼身嘅，所以絕對係可以修飾到我哋嘅腰線啦。再加埋咧佢背脊後邊呢個位置咧，你見到係有個扣嘅，係可以自己去調節翻腰部嘅鬆緊啦。呢件背心咧，如果着上去唔想太低胸、太性感嘅話，都可以好似我咁入面咧就係着翻一件白色嘅打底背心啦。我呢件白色嘅冷織打底背心都係 Love Bonito 嘅，之前有條片都有同大家介紹過，都係一啲好百搭嘅款式嚟嘅。翻工嘅時候咧，又可以加翻件長袖西裝褸啦。如果係放工除咗件西裝褸嘅話咧，出去食飯就咁着住呢一 set 深灰色嘅套裝咧，其實都係好有氣質。呢條西裝長褲咧就同我之前介紹嗰條白色啦，同埋深啡色咧都係同一個款式嚟嘅。你見到佢都係一個直筒型、好寬鬆嘅設計啦，再加埋深灰色呢隻色，我自己私心係好中意嘅。所以呢一 set 咧都係今次呢個系列入邊咧其中一 set 我非常之中意嘅一套套裝嚟嘅，好推介俾大家。好啦，嚟到最後就同大家開箱埋咧，就係今次 Love Bonito 送咗一個 PR gift 俾我，想同大家開箱埋，究竟睇下入面有啲咩啦。首先咧，你見到出邊呢個咧係一個超大個啡色嘅旅行 hand carry 袋啦。呢個袋咧成個質感咧都係好舒服，個皮好柔軟啦，同埋佢成個 design 都好好喎。即係呢一款咧係拎去旅行如果 hand carry 嘅話咧，就咁拎住喺手咧都好似係一個穿搭嘅其中一樣 items 咁樣。同埋呢個袋咧入邊都係有好多內格喺度嘅，如果去旅行當係 hand carry 用嘅話咧，感覺都係會非常之方便。另外入面就係有呢一個木質嘅衣架啦，勁有質感呢個衣架，上面有印住 Love Bonito 嘅一個 logo 喺度啦，同埋呢種深啡色嘅木嘅質地咧，襯呢啲金色嘅扣咧係好好睇。側邊仲有2個呢一啲防滑嘅膠墊喺度。另外咧就仲有呢一本都係摸落去勁有質感嘅 planner 喺度，俾大家睇下入面呢啲位咧，佢就會係 weekly planner 啦，每個月嘅月曆啦，然後入面成個 design 啲顏色咧都係一種偏向大地色、柔和啲嘅顏色嚟嘅。呢本 planner 嘅感覺非常之好用。之後就係仲有呢一盒啦。入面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 喺度，有好多針對身體唔同地方嘅一啲 supplement 啦。佢寫住係100% natural 嘅 sleep support， 入邊有10個 capsule。哇！呢個我好似非常之需要，就係可以針對我哋嘅睡眠質素啦。呢個就係一個 powder 嚟嘅，一個 drink mix， 都係一啲針對身體日常需要到嘅營養。好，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大家咧如果睇完我嘅介紹啦，對以上嘅產品有興趣嘅話咧，買嘢嘅時候記得要用埋我呢個優惠碼，買2件咧就會有85折㗎啦。而頭先所介紹嘅所有衫嘅詳情咧，我都會放喺樓下 info box 嗰度嘅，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睇下啦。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